窗台種咗幾盆呢啲花攞嚟驅蚊。聽講賣嗰度喺網上賣嗰度話啲薄荷同埋九重迷迭香，呢個迷迭香可以驅蚊嘅啲味。又要咗2盆迷迭香，呢盆就長得好。呢盆嘅迷迭香長得愛死不活了，耷晒頭，好想活啦。呢個薄荷長得都幾好。呢棵薄荷呢，黃晒葉，係因為我放過啲茶葉渣落去，因為唔夠泥，就放啲茶葉渣落去，等佢晾一晾佢咯。唔知一晚夜黃晒葉，快快脆脆揀翻啲茶葉渣出嚟，而家救得翻。啲茶葉渣可能係鹼性，唔受鹼性嗰啲植物，有鹼性強嘅嘢唔得，黃晒葉，快啲揀翻啲茶葉渣出嚟，咁而家長翻好啲。呢盆呢，11個幾嘅，11個7嘅，11個7嘅迷迭香有11個，唔係11個8啦，11個8有3棵呢啲咁大棵嘅，係呢一棵放得落嗰個牛奶樽，呢個係7個3毫7，個頭大，放唔落牛奶樽度，唯有攞個盤嚟養。呢個揀翻啲茶葉渣出嚟就救得翻。呢盤呢，就係10蚊零幾，有2盤，一盤係迷迭香，一盤係呢個薄荷葉。嗰個迷迭香就係而家長成咁，招不活啦。咁得呢盤薄荷葉長得幾好啊！呢盤好似呢盤放茶葉嗰陣時，呢盤都未嚟，快啲揀翻啲茶葉出嚟救得翻，而家就長得都幾好，但係好奀瘦。呢度都好多花冧嘅呢盤，呢個花冧好大。呢度呢盤都有花冧，啲花好香㗎喎，我就係貪佢有花香啊！呢度呢棵白蘭樹嚟嘅，早前1月份嗰時，嗰個保安走嚟鋸樹，呢棵樹就跌咗落地下，瞓咗醫院成3個月，而家出院啦，要坐輪椅，要坐一輪輪椅先得好得翻。而家鋸咗嗰度，嗰個樹丫叉嗰度長出新嫩芽新苗出嚟。之前嗰啲白蘭葉伸到嚟窗口呢邊，哇！個窗口飄啲白蘭花香，飄嗰啲白蘭花香入嚟，好香嘅。企喺呢度聞到好香嘅白蘭花。呢一棵呢，就迷迭香，長得幾好，但係好似都唔得高，就係咁青綠夠青綠啦，但係唔得高。
10號，即係3、4日啫。而家10號收個貨，4月10號收個貨，25年4月10號收個貨，買一兩盤8蚊4毫8兩盤，呢盤呢就耷晒頭，唉，都唔知點解無端端會耷頭。之前呢係有少少黃葉啫，而家變咗耷晒頭，都唔知長唔長到，養唔養得生。